唔尖啊呢個。最唔尖即刻肚餓。仲着新衫，睇下佢，幾興奮。我哋依家準備要嚟試呢個冠軍咖啡，但係好明顯呢，一嚟到就知道係瀨晒嘢嘅都係，不過我都預料之內，就係要排隊啊。咁我哋又聽聞呢，佢係攞咗好多獎項啦，佢喺牆上面都有掛一啲唔同嘅獎項，所以我哋就決定過嚟試。咁相對啦，呢一度呢，人氣鋪頭一定係勁大排長龍，大家可以望下條人龍係超誇張。我哋依家等咗大概等咗幾耐？我哋等咗大半個鐘。等咗大半個鐘，啱啱入咗嚟，跟住入呢度入面呢，係要繼續再排隊。佢喺出面排隊，好彩有個風扇仔，佢店家醒目整咗個風扇仔。如果唔係熱死啊！企喺出面排大半個鐘。佢喺2017年啦，依間鋪頭2017年去到2022年期間係攞過唔少咖啡嘅獎項。咁我哋一陣想試下佢有冇 croissant，因為我哋到依家都未食我哋嘅早餐，所以睇下佢哋個牛角包點樣。想試下佢哋個牛角包，聽聞係有鹹蛋味啦，同埋泰茶味，大家試下。佢嗰個 Mezcal 咧，咁佢係有好多人攞嚟打卡啦，就係佢有個骷髏骨頭嘅杯裝住嗰一杯嘅咖啡，我好想試嗰個，但係好可惜啦，嗰個係冇得轉燕麥奶。佢有好多 signature drink 啦，整到好似調酒咁樣嘅咖啡豆可以選擇嘅咖啡咧，就有6款嘅咖啡豆可以俾你選擇。咁其中有2款係攞過得獎嘅咖啡獎啦，咁我就揀咗一款係比較 nutty 少少嘅味道，一陣試下有冇飲先。呢條友都係飲抹茶，抹茶人生，抹茶咯。聽聞佢個抹茶係喺福岡過嚟喎，試下佢個抹茶好唔好飲先。係啦，經過尋日嘅一番噩夢之後，決定今日再戰再厲。我哋最後等咗幾耐時間？1個鐘。係1個鐘時間，睇下佢到底值唔值呢1個鐘頭。條人龍係冇停過，依家大概2點鐘嘅時間，出面條人龍都係勁爆多人。太奶 croissant， 試下先。好綿啊！ OK。有冇餡啊？可唔可以影下個餡俾我睇下？哇，好似有啲流心喎，中間個餡。係啊。有少少朱古力流心，夠唔夠朱古力啊？夠啊，都好食啊。好食係嘛？我想講佢個底盤好靚咯，佢個咖啡個底盤。太奶爆！太奶！
太甜咯個味，會唔會多人食？係嘛？但我覺得太甜啦，佢個泰茶醬咧，個醬都 OK 嘅，都多嘅，但係就偏甜咯。有一次食泰茶嘅 croissant，幾特別啊！幾特別嘅。佢個牛角包個 layer 都 OK 嘅，同埋佢個泰茶都幾濃，真㗎。福岡嘅抹茶感覺如何？去咗福岡。但係佢唔係好大杯㗎，同隻手去比較。好飲好多嘅。好飲好多？咩好飲好多？你試下。比起尋日嗰個啊？係啊。試下先。佢呢個有個甘香喺度。佢個抹茶都唔錯，除咗咖啡之外。OK。可以啊。不過你問我最好飲都係上次福岡嗰一個。係嘛？都。呢個都濃嘅，呢個都濃嘅，但係你問我最好飲都係。係。10分滿分，你俾幾多分啊？都有8分嘅。係嘛？你俾個抹茶定係俾個 croissant？ croissant 都8分到啦。係嘛？正正常常。籃球衫啊，係咯。我哋啱去咗 Factory Coffee 飲咖啡啦，咁我哋就飲完就覺得好肚餓，因為佢飲咖啡嘅路程係可以有啲牛角包食啦，就冇一啲麵食啦，冇西餐一啲意粉啦、包嗰啲都冇嘅，就純粹有牛角包有咖啡。咁我哋食完之後啦，就去咗隔離附近行3-4分鐘左右，就揾咗一間泰北菜去試。咁就如果大家肚餓嘅朋友就係排隊排 Factory Coffee 排成個鐘，排到好肚餓，都幾推介可以試下呢間嘅麵食嘅。咁嗰一間嘅麵食就係行3-4分鐘啦，都幾易揾啦。咁同埋個菜式都唔係好貴，我哋食咗100零蚊港紙左右，已經食到好飽。嗌咗個沙律啦，嗌咗兩個嘅一個 pad thai，一個嘅我嗌咗個咖喱嘅麵，都感覺係唔錯嘅。但係個青木瓜沙律我就覺得有啲奇怪咯，食落去嗰個質感同埋我哋平時食嘅青木瓜係有少少唔同咯。但係整體都抵食嘅。如果以400幾匹嚟講，我哋飲咖啡都飲咗500幾匹，咁樣所以計落都抵食嘅。啱啱嗰餐，然後咧就嚟咗呢個飛機夜市，塞埋車咧就大概用咗1個鐘嘅時間先至搭 Grab 嚟到呢度。咁我一嚟到咧就變得非常之驚訝，呢度係好多檔，應該係未開門我諗，因為就見到好多攤檔嘅店主咧都仲係執緊嘢啦，掛緊啲衫，應該夜啲啦，可能會再多啲人。我哋好驚訝就係一嚟到嘅時候咧，呢度係
冇遊客，冇乜店鋪開門啊，啲餐廳啊嗰啲好似好虛無咁，冇乜人行。遊客都係3-4丁幾隻咯。咁除咗係有個飛機可以打卡之外，呢度係似乎有好多鋪頭都冇開啦。咁就如果你問我用1個鐘頭嚟呢邊呢，值唔值呢？我就覺得可以望一望就算啦。因為疫情之前咧，其實我都未嚟過呢個飛機市集嘅。咁所以就諗住疫情之後就嚟一嚟啦。點知發現呢度係真係比想像中更加荒蕪，尤其是佢啲店鋪好多係用鐵皮屋，用鐵皮搭咧，冇人行嘅時候就更加覺得好荒蕪嘅感覺咯。但係似乎我見到有啲店主啦，有啲鋪頭都係賣一啲 vintage 嘅衫嘅。我哋啱啱見到有啲嘅棒球褸啦，有啲牛仔嘅衫啦，咁都係好多 vintage 嘅鋪頭見到呢度。咁但係就係咪好多嘢行呢？係咪好多嘢食呢？我自己就覺得唔係話十分多選擇啦。而家 so far 我哋依家大概4點幾行一過嚟嘅時候，因為我哋發現依家行嘅呢係好多一啲水上市場冇開，所以就諗住嚟呢個市集度望下。點知係發現係呢度原來唔係好多鋪頭可以行嘅。佢仲要印埋個餐廳個名上去，幾有心機。轉個圈俾大家睇下，佢3邊都有個名啊，3邊都有個名，仲有啲竹籤喺上面。好甜，好甜啊！好飲喎。好飲。佢仲有批埋皮嘅。好似有蜜糖，係嘛？都有少少蜜糖嘅味道。蜜糖啊個底，蜜糖蝶豆花加檸檬，好 refresh。飲完嘢出到嚟，即刻多咗幾個攤檔，啲人喺度擺檔。呢隻飛機係真嘅，真嘅退役飛機。下一集跟住我哋一齊去 Icon Siam 嘅水上市場食好嘢，再帶你一齊去買靚衫。食埋米芝蓮推介有機泰菜，下集見。